大家好啊，我係 Sammy， 好耐都冇出旅行片啦。喺7月之前呢，大家都怕咧日本會發生大海嘯啦，個個都唔敢去日本啦。嗱，而家7月就過去咗啦，好多朋友咧都開始興致勃勃計劃去日本玩啦。咁大家嚟緊又有咩打算呢？會唔會諗住去日本行下山呢？喺舊年9月初咧，我就同朋友咧就行咗一個好難忘嘅日本行山旅程啊！就係去咗咧日本8大名山之一嘅赤岳，就一共用咗3日3夜啦。但係當中咧，其實唔止行一個岳嘅，係行咗幾個岳咁多啊！今次行呢條路線咧，就係8岳連峰嘅其中一段路線啦。景色固然之靚，但原來難度都唔細㗎。大家咧就要一早設計好路線啦，預訂埋山屋先好去啊！今次我朋友咧仲有個相當難忘嘅經歷嘅，遇到山屋嘅靚女老闆幫咗佢一個大忙啦。我仲同呢個靚女老闆做埋訪問喎，介紹佢間靚山屋嘅。如果你自問有啲行山弟子，又想挑戰下自己嘅話呢，唔知大家睇完有冇興趣去行翻轉呢？開始之前呢，都請大家訂閱我呢個頻道啦。呢個新開嘅頻道呢，好需要大家支持啊！仲有覺得好睇的話呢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支持下啦，咁我先至有動力繼續做片噶嘛。8岳連峰咧就係橫跨咗長野縣同山梨縣嘅，咁其實唔止8個岳咁少嘅，我係咁依數一數啊，超過2000米以上嘅山峰咧有成22個咁多喎，咁啊最高嗰個咧就係2899米嘅赤岳啦。今次我哋行呢個路線咧就會去埋阿彌陀岳啊、中岳、環岳、硫磺岳、金石岳、天狗岳同埋中山嘅。咦，加埋赤岳真係夠8個岳咁多喎！其實今次咧行程咧都多得我朋友設計同埋預訂山屋，我只係跟大隊去玩嘅啫，所以我要俾翻個 credit 佢。因為佢都係做旅遊嘅，咁假如大家咧有需要到設計行程啊，又或者揾佢幫手啊，訂機票啊、訂酒店咁樣咧，都歡迎咧 email 俾我，我就會將你嘅聯絡俾佢噶啦。今次我哋嘅起點咧就會喺美濃戶嘅登山口嘅，嚟呢一度都幾轉折下噶，要搭 JR 都要轉幾次車嘅。咁橫掂我哋一行4人咁多，咁啊索性租一架車就由成田機場直接駛去茅野啦。咁啊然後就趕中午巴士去美濃戶嘅登山口。我就早一日搭飛機先去到東京嘅成田機場住一晚啦。咁始終開車要精神噶嘛，要瞓足啲啊。咁啊朋友反而咧就搭貓頭鷹機嘅。咁啊朝早先到成田機場啦。咁我哋就約埋喺機場附近咧就會合嘅。晨咁早咧7點鐘咧，我哋就去到租車鋪攞車啦，辦理埋手續。咁啊大約朝早8點鐘就會出發噶啦。講啲租車小知識俾大家聽啊！咁啊，如果同一個地點租車同埋還車呢，租車嘅費用其實平好多嘅。不過異地還車呢，通常會有個額外嘅附加費嘅。好似我哋今次呢，成田租車，咁啊喺茅野嗰度還車啦，單日嗰個租車費其實都只係8000幾yen嘅啫。但係異地還車呢，要額外加多18700yen喎。咁就因為咧要揾專人咧送翻架車去原來個鋪頭啊嘛，呢筆錢都要俾噶啦。咁啊，其實連埋路費啊、油費啊、保險啊，係會貴過自己搭車少少嘅，但係就換嚟彈性啦。中間大家可以咧停低喺啲休息站度休息。不過我哋當日咧就唔係太好彩啦，架車咧去到高尾山附近一段路咧就大塞車啊，一直塞到去咧去河口湖分叉路口咧先至叫暢順翻嘅。但就係咁樣塞一塞咧，我哋原先咧預4個鐘頭咧就去到茅野，結果咧就用咗6個鐘，要多咗2個鐘啊！咁就去到茅野咧已經係2點幾先到啦。咁啊遲咗還車啦，不但只要罰錢啦，咁啊仲要咧 miss 埋咧尾班嘅巴士，咁開去美濃戶嗰個尾班巴士咧係3點鐘嘅啫。
咁既然都遲到啦，冇計啦，搭的士咯。呢個世界上錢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啊嘛。搭的士大家仲唔使咁趕添，所以我哋咧喺茅野咧就先將唔帶上山嗰啲行李咧，就尤其是我哋有隻篋嘅，咁啊先寄存喺咧幾日後會翻嚟住呢間酒店啦。咁啊淨係咧孭翻個背囊輕裝上路嘅啫。然之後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咧，可以去便利店買啲補給啊，同埋食少少嘢當晏晝咁樣啦。然後就係我人生第一次坐日本的士啦。嗱，聽聞話咧日本的士咧跳錶會跳得好快啊，我都擔心張單咧最後會有一個天文數字嘅，但係竟然到達嗰陣個總數只係6700 yen 啫喎，喂，除翻開4個人每人都係1675 yen，哇，仲平過搭巴士喎，真係估你唔到啊！由茅野嗰邊呢，大概搭20分鐘車呢，就嚟到呢一個美濃戶山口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我哋行赤岳呢嘅山腳嚟嘅，係啊。美濃戶咧都係登赤岳嘅熱門起步點嚟嘅，但要到我今晚住宿嗰個地方咧，仍然有大約3公里嘅路程，大約咧就要爬升200米左右啦，都要預大半個鐘以上㗎。咁由於我哋到達登山口咧已經係下午4點鐘啦，而日本9月份咧就大概5點幾就太陽落山嘅啦，所以都要捉緊時間起行啊！呢段路咧其實冇乜難度嘅，主要就係緩緩上斜啦，只係中間有啲碎石路。假如大家一唔小心咧，就會好似我咁 PK 咯。嗱，呢段路咧其實都幾靚噶，開頭咧就係一啲好筆直嘅大樹林啦，間中咧都會見到瀑布嘅景色嘅。不過相比起聽日要睇嘅景咧，呢啲已經係小兒科噶啦，都係快咧趁天黑之前咧去到今晚住宿啦。嗱，終於喺5點半咧就到達今晚嘅住宿美濃戶山莊啦。行咗大約1個鐘頭到咧，就已經到咧呢個美濃戶山莊啦，係我哋今晚住宿嘅地方嚟嘅。呢一頭附近有3間啦，呢一間咧係呢一帶最入嘅一間嚟嘅，咁就高度大約1700米左右，所以呢度咧個氣溫都有少少涼浸浸嘅，因為咧頭先我哋喺山腳坐車嗰度咧30幾度啊，上到嚟咧已經有啲涼風啊，感覺上25度樓下啦，我覺得似23度左右咁樣啦，仲可以着短袖，但係爽嘅。其實我眼見呢度咧有最少3間住宿嘅，我哋呢間咧係最入嘅一間，咁明天咧可以縮短啲行嘅路程啊嘛。咁啊到達嗰陣咧，個天都已經半黑噶啦。喺日本咧，好多山屋咧都預啲客咧大約3點幾4點鐘去到達嘅。咁我哋5點半嚟到就已經係好遲噶啦。咁因為啊嗰啲民宿啊住宿啊都好驚啲客撈蘇甩底噶嘛。因為大家 book 山屋嗰陣通常會 book 1泊2食，你撈蘇的話，咁佢啲嘢食咧咪浪費晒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遲到的話咧，就記得咧就盡早通知一聲住宿就會好啲啦，唔使佢哋擔心啊嘛。估唔到我哋呢晚咧係包場㗎，成間住宿都冇人啊，只係得我哋5個人嘅啫。咁呢間山屋咧就係瞓榻榻米嘅。9月嘅天氣日頭雖然唔係太凍，但係夜晚溫差都大㗎。咁住宿咧雖然冇冷氣，但係閂晒窗咧都唔凍嘅。夜晚咧瞓覺嗰陣咧，我仲嫌個被鋪太熱啊，要踢開張被添。咁呢度都有熱水沖涼嘅，唔使醃鹹魚嘅，水都夠熱㗎。晚餐咧住宿咧就準備咗 sukiyaki， 哇！呢烹牛肉咧5個人份量夠晒飽啦。第2朝嘅早餐份量咧就好似少咗啲啦。今晚呢間山屋咧，我哋就1泊2食，大約每人咧就係12000 yen 左右啊。不過咧呢個已經係2024年嘅價啦。咁啊，知道日本呢2年咧有通脹噶，好多住宿都加咗價，所以上述嗰個價錢咧只係參考嚟嘅啫。大家咧都要再確認清楚個價錢好啲啦。
今集 Day 1嘅行程呢，就呢度完啦。咁啊，下集呢，就係 Day 2會打大佬赤岳啊，終點呢，就係喺赤岳頂嘅，咁就要由而家呢美龍湖山莊1700米左右啦，咁啊爬升到去2899米，都幾多險要嘅位㗎。咁啊，想知道咧呢段路嘅行程係點呢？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仲有 like、share 同留言支持啦。假如想揾人設計行程或者安排啲行程的話呢，就可以 email 俾我啦。